呢個中島美雪歸省咧，係即是台灣版嘅美麗人生咧，就係前面係好易唱嘅，然之後越低越低咧就越難喎。咁啊好啦，我慢慢最嬲尾難嗰度咧就慢慢聽啦喎。好，我由中段開始。幾難㗎，咁大家咧都聽到最撈尾嗰段咧又抽又高咁樣，我特登係啲放慢後邊嗰度嘅，咁抽嚟抽去咧就要分幾段吸氣㗎。呢首歌其實話係3級，最撈尾嗰段係5級嘅。好啦，美麗人生就各位試下練習啦喎。咁如果係想再簡單啲嘅，咁就唔好用呢個12孔啦嚇。用腹管啦，腹管咧就可以就輕啲，同埋抽起6號、7號同埋1點，即是刀嘅高音咧，就可以咧一拉過嚟呢邊咧，咁係用下邊呢排，即係咁樣一抽過嚟下邊呢排咁樣就用一隻手咁鬆下咁吹，咁就好易㗎啦。呢個咧就係網上教學，係好多免費嘅。腹管、雙管陶笛，記住咯喎，我哋係用 F 手勢嘅中音陶笛咁好啲嘅。好啦，多謝晒各位收看，拜拜，下次見。係我呢啲咁細、咁輕、咁精緻嘅嘢咧，係出邊冇得賣㗎，我自己製造改裝㗎嘛。普通一支陶笛咁大支，而家拍上去，哇，細咁多嘅，輕咁多嘅，係啦，學習用、練習用。